咁我哋先睇睇呢場歐洲超級杯兩隊嘅正選陣容，先睇巴塞方面先。我哋打4-3-3陣式嘅門將咧就係達斯特根啦，後防4個分會有碧基啦、丹尼爾、艾維斯、馬斯查奴同埋馬菲奧嘅，中場3個拉傑迪、巴士斯基同埋小白，前面3個阿扎蘇啦、美斯啦同埋拉芬拿嘅。咁至於咧西維爾嗰邊咧打4-2-3-1陣式，門將咧就比圖啦，後防4個有呢個查莫連拿斯啦、南美啦。古曹韋克啦，同埋高曲基嘅。咁中間2個防中嘅就達利同埋伊波拉病毒嘅。前面3個咧就有雷耶斯啦、班尼加啦、維杜魯同埋金美路嘅。哇，緊雞講多次，好啦，開波啦而家。先睇睇呢個巴塞呢邊嘅嘅攻勢先啊。呢邊咧就係丹尼爾啦。一交翻俾西維爾嘅，西維爾一腳就勾咗出去啦呢邊。睇到安力基啦，閃一閃過安力基啊，喺度擺緊嘴嘅。跟住睇到呢邊咧西維爾嘅攻勢啦，雷耶斯一突入去，跟住咧馬斯坦奴將他勾跌。哎呀，達斯格頓好撚痛啊！其實佢係咪做戲嘅咧？先睇啦雷耶斯啦，一飆入去咧，馬斯坦奴差幾乎走甩咗去噶啦。的而且確佢要出腳攔佢嘅，一攔他的雷耶斯梗係跌低啦。老實講，佢咁好經驗係咪先？哎呀，跌低啦，就班尼加一射，一個好靚嘅世界波啊！呢個罰球好靚啊，達斯特根只係得個望住個波喺度入嘅啫，耶！高！啲南美式嗰啲係咁樣，係咁高到有後備席都仲喺度高咁樣嘅。好啦，睇下雷耶斯啦，馬斯殘路啊喺度屌鬼啦，罰球，然之後班尼加咧真係射好靚嘅罰球噶，再睇多次啊又。喺貼住個柱邊嚟入嘅，真係好靚。呢啲阿根廷球員射罰球真係好勁。咁當然我講呢句係有啲伏筆喺度噶啦吓。跟住咧睇下呢邊巴塞嘅攻勢啊，碧基咧 hold 住個波。然之後咧見到咧美斯一交落去俾薩亞蘇一跌低啊，拉低俾人拉低咗我大佬。咁你都唔罰係嘛？唔係唔罰啊！美斯嚟啦。佢都係阿根廷人，佢都係射罰球啊！而家望一望，跟住一射死角入啊！安力基耶！你有阿根廷人射罰球，我都有阿根廷人射罰球嘅。個都係西班牙波，梗係要配合翻啲西班牙人啊，嗰啲南美拉丁裔嗰啲講波係咁高噶嘛，係咪先？好啦，死角入啊，見到好靚。比圖咧飛到盡啦，連波皮都摸唔到啊！波邊佢又摸唔到，波皮又更加摸唔到。哇！真係死角，望住個死角手掟入去都冇咁靚。好啦，美斯又一個個人突破啦，薩亞蘇啦，一交俾馬菲奧，一斬遠處，哇！爭啲飛到啊！呢個拉分下，呢個靚仔。小白又見到引球推進啦，係咁推啊，喂，仰手揾人嚟啊，喂！跟住巴士司機，我揸巴士叻嘅啫，踢波邊掂噶？哎呀，唔得啦，我要攞低啦咁樣。哎呀，原來拉傑迪嚟嘅，仆街，唔係巴士司機。然之後咧，美斯又係阿根廷人，又射罰球啦，佢冇遮個頭先吓，睇得清啲啊嘛，遮個頭。好啦，跟住咧又再射，一射又係同一個位置，哇，靚到絕啊，真係！轉身又射個世界波啊，佢射罰球，因為用乜嘢啊？對於美斯嚟講，真係一啲難度都冇。冇尼馬咩？唔緊要，有美斯。再睇下啦，真係香蕉式，哇！直飛網仔入噶，冇得救啊！比圖又再一次，連波邊啊、波皮啊，佢乜嘅。咁唯有翻喺屋企自摸下自己嗰對波啦。咁跟住咧又見到啦，巴塞嘅攻勢啦。拉芬拿咧交呢邊。然之後見到美斯啦，美斯執翻落去俾拉芬拿，哎呀刮出嚟，但係咧好彩咧就係西維爾嘅守衛咧就救咗出嚟啦。跟住又係巴塞攻勢啊，枕住都係巴塞係咁狂攻呢個西維爾啊。好啦，小白攞住個波，好啦，交俾嗰邊啦，係啦，馬菲奧，哇，一斬出嚟，查華蘇，喂，入波啦，喂，你舉咩旗啊你舉咩叉嘢旗啊，查華蘇啊？
咁中意舉旗翻屋企舉旗啦，旗啊唔係我嚟舉噶，旗係我嚟扯噶。沙拿蘇話馬菲奧，真係越位喎，老細，你唔好叫佢旁證翻屋企扯旗至得噶。No， 馬菲奧，信唔信我打兩針馬菲俾你嘆下啦？好啦，跟住見到咧咩？美斯又控住個波，係咁扭，好啦，交俾呢邊拉芬拿，拐翻個波出嚟，蕭伯射埋去，哎呀，散到人啊！好啦，跟住咧見到啦，罕有地西維爾終於都壓翻上嚟啦。其實咧去到上半場尾段咧，西維爾係壓翻上嚟打嘅。哇！喺門前啊，門前風聲鶴唳啊！跟住咧又喺西維爾呢邊啊，咁啊，其實巴塞咧有啲老毛病嘅，就係咧佢哋咧後防真係唔係咁穩嘅。但係見到呢個波咧一吊上去，沙華蘇破越位單刀，哎呀，點不知對住比圖又係射唔入啊！沙華蘇呢場波其實咧睇到咧佢嘅狀態咧未話真係好十足嘅，但係執翻出嚟，哇！俾拉芬拿，拉芬拿真係咁樣咧好意外咁標前西維爾後防咧呢場波咧同上季因為你全最 fit 嘅時候咧，真係有啲距離啊！尤其後防真係唔係咁穩呢場波。見到咧嗱，蘇神咧單刀唔入之後咧，喺個底線 hold 住個波，都冇人拍埋佢嘅喎。你睇下嗱，跟住拉芬拿喺後邊一插入嚟，後邊完全冇人嘅陰公，我射都入啦！呢個波唔好話拉芬拿啦。好啦，跟住咧見到西維爾呢邊咧。有想攻，唔係喎，呢個巴塞下半場啊，下半場巴塞嘅攻勢啊，薩華蘇一射埋去咧，輕輕眉頂高出嘅。好啦，跟住見到咧，又係巴塞啦，喺度接翻咗波，然之後咧美斯，哇散到人，再湧埋去，拉芬拿係咁湧埋去啊，跟住咧見到咧西維爾呢邊咧又交錯波俾人哋啦，又係美斯，美斯執俾蘇神，呢次單刀入啦。次咁樣走拉勤法，我唔射入你都對你唔住啦，沙華蘇啊！你只可以睇笑我一次，絕對唔可以睇笑多我一次。艾馬尼真係睇到眼都突埋，輸個4-1啦，大佬！睇個鐘52分鐘，慘啦，仲有排俾人哋遊輪喎。但係事實係咪咁呢？事實當然唔係咁樣啦。好啦，咁啊，跟住睇埋呢球之後咧，我哋睇睇咧，跟住就將會係上演西維爾嘅絕地反擊戰啊！好啊，先係呢邊一斬咗出嚟角球，跟住咧斬翻出嚟禁區頂咧，就見到咧一射埋就出咗住邊啦。跟住咧再嚟啦，雷耶斯，哇，終於都入一球啦！喺左邊斬埋去雷耶斯靜雞咧，喺遠處嗰邊伏兵城下，完全冇人 mark 呢啲咧，又係巴塞死症嚟嘅。嗰兩隻閘唔知去咗邊啊？可能去咗翻鄉下，或者去咗上太空都未定啊！你見到咧完全冇人嘅兩隻閘嗰位，雷耶斯喺後邊完全冇人 mark 個波一過馬菲奧咧，根本就冇人 mark 噶後邊。跟住咧見到巴塞呢邊有攻勢啦，拉傑迪攞住個波，跟住咧見到咧一分過嚟呢邊俾美斯咧左腳一刮出嚟，拉傑迪，哎呀，想倒戈入波，哎呀爭啲牙痛啊，因為我牙痛射唔入。好啦，跟住見到拉芬拿又頂個波埋去，人仔細竟然咧咁樣頂到個波埋去啊，幾犀利啊！比圖話：哇，你班後衛食屎啊！俾個咁嘅靚仔咁樣頂入嘅話，爭啲撞尾啊，大佬！好啦，跟住咧見到高路比恩卡咧就入替咗雷耶斯啦，雷耶斯大佬我幾下歐術，梗係要換我出去俾我唞唞啦。好啦，跟住咧見到咧呢邊咧高路比恩卡即刻咧就整翻球，射翻球熱下身先，跟住又嚟啦，又係西維爾呢邊嘅攻勢啦。咁啊喺左邊呢邊斬出去，然之後哇，爭啲頂入啊維杜路。話維杜路咧強烈投訴啊，俾人哋阿馬菲奧係咁掹住，咁啊睇下個慢鏡係咪真係馬菲奧打兩口馬菲俾佢彈下，好似又真係打，好明顯睇到咧，嗱佢攞咗個針筒出嚟，然之後一針打咗落去佢嗰度嘅，哇大佬你叫我食咩啊馬菲奧？好啦咁啊射12碼啦，拿美路哦搞掂，金美路啊唔係拿美路啊，講撚錯添，金美路。你睇下嗱，馬菲奧真係攞個口針嚟打落去阿維杜盧嗰度噶，金美路射12碼，完全冇難度啊，係咪先？達斯特根波皮都摸唔到啊，都係
好啦，跟住見到咧，美斯又左腳一射埋去，比圖咧緊緊救到啊揾隻腳。咁啊，然之後薩亞蘇一斬翻埋去，哎呀，又嚟啊！呢條僆仔拉芬拿諗住又喺度搏頭錘啊！高啊，大佬喺度搏頭錘，你係咪傻撚咗啊你？彈翻出啦，仲喺度扮死嘅啊！好啦，跟住見到西維爾呢邊嘅攻勢啦。哇，高基啊，咁樣咧喺個遠處嗰度咁樣鬥翻埋嚟咧，爭啲咧。如果隊友醒水嘅話，伸一腳埋去就唔掂啊！真係。好啦，跟住見到呢邊又係西維爾攻勢，哇！終於都竟然可以奇蹟地追和啊！恩莫比利喺個底線度斬出嚟嘅後備入替，高路比恩卡終於都入波啦！一隊後備入替下半場嘅箭頭球員啊！恩莫比利咧今年咧喺多蒙特轉嚟咧就希望成為奇兵啦，因為佢喺多蒙特上季真係打得好失意啊！再睇下嗱，恩莫比利擺脫咗阿巴士司機。咁啊，然之後一斬出嚟咧，俾阿高路比恩卡咧喺遠處咧，完全又係冇人掹。基本上咧，兩隻閘咧形同虛設一樣啊！丹尼爾又係唔知去撚咗邊嘅。雷耶斯話攞住樽水，哇掂啊！水我都唔飲住啦，掟出去啦，不如好啦。跟住咧見到咧83分鐘啦，4-4啊，竟然可以奇蹟地追和喎。好啦，跟住咧見到呢邊咧佢哋嘅攻勢啦，一個遠射埋去，哎呀都爭好遠下。好啦，跟住咧見到咧仲係臨完場前巴塞嘅攻勢啦，一斬埋去，哇！美斯爭啲咧喺眉頂又係出過爭啲咧，整個罰球嘅連中三元啊！如果真係罰球連中三元咧，我諗佢應該係佢職業生涯應該係第2次啊，我記得。如果係嘅話。當然而家唔係啦，好啦，完場啦，咁啊要進入加時嘅階段啦吓。唉，安利基話屌咁撚難打嘅西維爾有冇搞撚錯啊？要打加時啊！第一場波就要打加時。好啦，跟住見到柏度後備入替啦，馬斯賺路啦，翻去沖涼先啊可以。見到下半場加時一出嚟咧，就見到西維爾嘅攻勢啊，音樂俾你又喺呢邊搞震，然之後一射埋去，哎呀，點解唔斬遠啲啊？好啦，跟住咧見到咧丹尼爾就喺右邊咧斬出嚟啦。咁啊，依家咧依個時間就係加時嘅下半場啊，又係丹尼爾仲係攞住個波。咁跟住斬出嚟咧，又冇人接應啊，大佬！巴塞呢啲最弱嗰環啦，就係兩邊斬出嚟㗎，中間咁多矮仔點頂啊？其實咧，美斯已經盡所能啦，走過龍㗎啦，咁啊打個倒掛，轉身射個倒掛波咩咁容易？雖然你係球王，好啦，美斯咧瞓低咗啊，又俾人哋嚼低咗啊！喺禁區頂嗰度又係查定錯瞓，準備射罰球啦，又望你。今次冇立個頭喎，睇唔睇得清㗎？一射埋去，哎呀，果然係睇唔清嘅。哎呀，但係咧弊啦，再補射埋去咧，俾圖甩手啊，跟住拍到門前執雞啊，搞掂5-4，拍到啊，非常興奮啊！呢場波唔知佢會唔會係佢巴塞最後一場，亦都唔知呢球係咪佢喺巴塞最後一球，但係直肯定係呢球非常之重要。對於贏呢個歐洲超級杯嚟講，呢一球入球係非常之重要。見到咧嗱，其實有啲手球㗎，拍埋去，跟住好啦，美斯再射，俾圖翻身救撈咗個波出嚟，點知咧拍到咧喺門前伏兵遠處啊，執隻靚死雞啊！好過食家鄉雞，哇！馬斯查人路瞪到隻眼牛咁大啊！好啦，咁啊睇下呢邊啦，希望最後一擊盡力啊再次扳平啦！一斬埋去班尼加，銅頭一搖咗出界啊！呢個曲機啊，唔係撲街啊，係曲機啊！一搖咗個波咧就去到曲街啦。係曲街唔係撲街，你再睇下，哇！飛將軍咁啊，一搖到個波去到曲街，曲機，跟住咧又見到西維爾呢邊攻勢啊，突破咗越位一斬出嚟，哎呀，點不知咧一腳射阿馬利，哇 ！Oh my god！ 一斬出嚟，竟然喺遠處咧又係咁樣啊，閘位冇人 mark 嘅，但係咧竟然咧兜腳咁伸咗出界，陰公。真係陰公豬啊！
Oh my god！呢場西維爾係咁不斷咁賣吉，完場搞掂收工。你睇下，哇拍到幾開心啊！跟住咧見到達斯特根小白隊長，梗係佢捧杯啦，係咪先？耶！恭喜晒巴塞成為2015年歐洲超級杯嘅盟主，擊敗咗上屆歐霸杯嘅冠軍盟主西維爾。至於西維爾呢邊咧買走咗巴卡咧，的而且確對佢哋嚟講影響係非常之大，我覺得嚇。雖然咧西維爾都阿馬利都慣咗啦，年年賣走啲主將，但係今年我相信佢會有幾大嘅挑戰嘅。再恭喜巴塞隆拿！